多人都唔知我哋識講廣東話嘅，係會以 Wan Group 命名嘅呢個團隊。Hi， 大家好 Hello， 大家好，我係 Aki 同埋 Wan。係啦，喂，其實真係好得意喎，第一次用廣東話嚟喺個視頻度同大家見面喎。係啊，好多人都唔知我哋識講廣東話嘅。係啊，其實點解我會揾 Aki join 我哋咧，都係因為呢個廣東話，因為我哋好多客人咧，其實都講廣東話嘅，咁大家一唔係講英文講普通話，咁其實有時溝通咧廣東話咧就會更加講得更直接啲，理解力更加強啲咁樣。係啦，因為我喺香港大嘅，我係 born and raised in Hong Kong。咁 Wan 咧 ，Wan 你點解會識講廣東話咧？係啊，我其實都係廣州出世啦，咁然之後香港讀大學嘅，其實已經就快唔記得晒啲廣東話，咁翻去讀大學嗰陣時又操翻咁啊，我屋企翻啦。係啊，我呢度識講廣東話係特別親切啲嘅，因為我哋喺 Bay Area，尤其是三藩市啦，嗰邊好多係講廣東話嘅華僑，係啦，咁識得講呢個語言係有人情味嘅感覺。係啊，我記得我哋有一個seller 三藩市嘅最近都係咁。雖然都係可以講普通話啦，但係講翻廣東話咧，咁所有啲數字咁樣清晰啲，唔會搞錯。係，所以識多幾種語言都係有用嘅。係啊，同埋我哋亦都有好多，即係例如甚至乎我啲同學仔都係㗎，港大香港大學咁，佢哋會翻過嚟呢邊，唔係翻過嚟，係過嚟呢邊咁買屋咁樣嘅喎。咁其實我覺得其實都幾多香港人過嚟呢邊投資啊。係啊，如果喺香港有興趣想嚟灣區 San Francisco Bay Area 買屋嘅朋友，記得揾我哋 Wan Group。係啦，Aki 尤其係廣東語系嚇。我最近先加入咗呢個Hong Kong U 嘅呢個 alumni。係啊，北加州嘅 alumni 咁啊。係啊，好似下個禮拜去行山添啊，好期待啊！我未 join 喎，其實你可以 invite 我咯。可以啊，教大家一齊試下。係啊，要講翻Wan Group 啦，因為Wan Group 呢個團隊喺 Bay Area 度都做得好出名、好出色嘅。咁其實我都好有興趣啦，即係雖然我而家係啱啱加入 Wan Group，咁其實 Wan 係咪因為點解會以 Wan Group 命名嘅呢個團隊？係啦，其實雖然我都叫 Wan 嚇，係咯，不過咧大家都覺得其實可能 Wan Group 就係 Wan 哥嘅 group 咁啦，咁亦都係嘅，我哋全稱係 Wan 哥 Group，咁 DBA 翻 KW 做 Wan Group 咁樣啦，咁我哋個 WEN 其實又代表Winning Experience Group 咁樣啦。咁我哋亦都有個 slogan， 其實好得意啊。雖然有啲牽強，但係其實係翻我哋一個相信嘅一個方向，就係Winning is engineered, never accidental。咁點解咧？即係我哋係做咁耐就覺得哇，其實你要做好一單，尤其係出售咁樣嚇，包括買亦都係嘅。咁其實係有機可循嘅，即係有一個規律係可以跟翻嘅。咁你唔好搞黃佢，呢個當然係基本啦。但係你一個系統咧，一步一步咁做咧，咁排查所有嘅問題之後咧，其實真係可以確保一間屋係賣到最高嘅價錢。一個買家佢真係冇行差踏錯買錯屋，咁所以我哋係 build up 咗一個系統，咁係覺得係一個 engineer 嘅一個過程嚟做到對於買家同賣家嘅最好嘅一個服務同埋結果咁樣咯。明白，即係一個好有系統性嘅一個服務，提供翻俾大家，而唔係淨係一個 solo agent 啊，咩都係佢一腳踢咁樣做。我哋成件事係有一個團隊，所有嘢都係經過一系列嘅數據分析之後得出嚟嘅一啲總結。我哋做咗咁多成交之後嘅一啲數據，跟住我哋就令呢個系統更加精準化，亦都幫到其他客人可以令到喺佢哋買賣房屋上面更加順利。
係啦，冇錯啦，係啦，一個咧就係數字啦，一個係人啦。咁我哋點解我哋 team 咧一半咧係經紀，一半係後勤咁樣。咁經紀咧就喺前面就係去交易嘅，去推動交易，去談判，去睇市場嘅情況。咁後勤咧就喺後面堅守呢個所有嘅步驟嘅，因為後勤咧佢未收到佣金之前，我哋已經係 team 已經係俾緊工資，俾緊 salary 㗎啦。咁所以無論個單係幾難幾容易，幾耐幾快幾高幾低個價錢，咁後勤咧一路都喺後面就一定保證買家賣家嘅一個開心同埋被服務嘅一個完整性㗎。咁例如賣屋啦，咁從最開初設計啊、裝修啊，咁我哋如果係一腳踢嘅話，一個單人嘅經紀，咁好似你又叻啲啦嚇，你以前自己做得成，咁但係當做得多嘅時候咧，咁啊真係，喂又要睇下嗰條地腳線有冇油歪咗，咁仲要同時又要同個買家喺度談判，仲要同時又要睇翻個 disclosure， 喂點解你個 inspector 咁樣寫㗎？快啲又追翻數，咁樣又要同個cleaner 話，喂你嗰個得啲仔又冇清啊！你唔該同我翻嚟啊！我又要走嚟再 check 翻啊！咁然之後好多嘢都要關你事咯。係啦，咁呢啲咁嘅嘢，咁啊我哋就後勤全部一個就每一個人做晒佢哋最專長嗰件事。咁所以我哋作為經紀咧，咁就最focus on嗰個 price and terms 談判同埋市場呢幾件事咁樣，咁所以每個人將最專長嘅事情攞出嚟，咁咪萬無一失，一定可以做到最好。咁加埋我哋嘅經驗，咁所以我其實都想話，好開心有 Aki join 我哋咁。其實 Aki 你不如介紹下你自己嘅情況咁樣，因為我諗觀眾朋友可能都會好奇，點解我哋Team Wang Group 會同 Aki 合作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翻，我先俾 Aki 先傾。好啊，先分享先。我可以，咁我嘅背景咧，其實係 healthcare 嘅，本身係職業治療師，喺美國都做咗3-4年啦。咁但係因為 Covid 期間咧，咁因為嗰陣時利率好低，而喺嗰個時間咧就買咗我人生第一個屋，因為嗰陣時利率好平，幾多 percent 啦？3%。咁我當時有一個好穩定嘅工啦，咁就覺得呢個係時機啦。咁尤其是香港人成日都會覺得我哋要買屋，一定要有自住嘅屋咁樣。咁就係因為呢個機緣巧合啦，咁就開始接觸房地產，跟住我係做 house hacking 嘅，因為嗰陣時我都係自己一個人，咁我間屋有其他3間房，咁我就係去出租，咁我就做 Airbnb 咯，咁途中咁做到而家都5年啦，咁因為呢個原因咧，咁亦都對房地產有更加深入嘅興趣，就會覺得原來可以通過即係 rental 就可以有額外嘅收入，用有人幫我俾租金，咁其實咁基本上咁我就係賺㗎喎，其實。咁真係因為呢個原因，同埋真係機緣巧合咯，即係天時地利人和，就接觸到房地產，跟住就會覺得呢啲real estate 啊、financial literacy 呢啲嘢，我覺得係因為嗰段期間5年前左右開始，我就開始慢慢自己去學，亦都聽好多 podcast 啊、睇書啊咁樣。所以我而家就對即係房地產特別有興趣，因為覺得每個人都應該會即係都一定會買屋㗎嘛，人生任何一個階段。咁我就覺得呢樣嘢即係識房地產，我自己有興趣之餘，亦都可以幫到其他人。我覺得係一個好理想嘅一個工作一個過程咯。係啊，咁啊好叻女啦嚇，咁後生就自己先買屋，咁仲賺錢添。咁我咧咁收 Aki 一定係有私心㗎，咁啊又叻女又靚女啦嚇，咁啊又多種語言，有才華，咁啊不最緊要咧就我覺得我哋其實我哋個 team 咧成日都會周不時咧去揾好叻嘅新經紀，但係要有足夠嘅經驗啊，唔係全新啊，咁嚟 join 我哋啊，因為咁我哋亦都係跟翻我哋啲客人嘅需要嚟收經紀㗎。咁我見到 Aki 就覺得好合適，點解咧？咁學啱先話齋，咁我哋有好多嘅廣東客人啦，其實廣東客人喺 Bay Area 咧，其實係 underserved 㗎喎，因為其實係好多以前嘅嗰啲廣東人喺呢度咁啊生活，咁
咁而家當然好多新移民啦，咁啊買屋啦，但係好多之前喺度嘅其實有好多物業嘅，咁佢哋需要出售啊，或者係置換啊，咁係好多個需求咁。咁所以咧，我哋廣東人咧都係香港人咧，咁咧都係需要互相支持下咁樣啦。咁啊，Aki 就呢方面係填補呢個空白嘅。咁係啦，咁另外咧，咁Aki 咧，其實我都好睇重佢嘅人品同埋背景。咁佢係作為一個服務行業，喺 healthcare 呢方面去幫嗰啲有需要嘅人。咁我哋團隊其實個基因係好得意嘅，即係我哋第一個 hire 咧都係佢Eason 咧，你可能未必。我知，佢同我講佢做 activity assistant 都係喺老人院嘅。係啦，佢係喺老人院度幫老人嘅，即係我哋 team 咧係一路就係收中意幫人嘅人嘅。咁啊最好咧就係你睇下阿 Jennifer 亦都係㗎，咁佢係開呢個 massage 嘅 business，就係一路都係所有人都係要service oriented，即係服務性行業，係啦，即係要有服務精神，會中意服務人嘅，即係你客人你想點，我哋會跟住做嘅，因為我覺得呢個好重要㗎，買屋賣屋都係咁係為你服務㗎嘛，咁所以我係中意揾有服務精神嘅。係冇錯，講起買屋啦，我覺得做乜服務精神咁緊要？因為買屋其實係一件即係係人生大事，無論你咩階段買賣屋都係咁。當然我哋都係想揾一啲係我哋可以信任嘅人，亦都願意為我哋服務嘅人合作啦。所以 that's why 即係有嗰個服務嘅心同埋幫客人諗多一步嘅呢個好緊要咯。係啦，即係幫你，無論係你身體舒唔舒服啊，需唔需要massage，我哋 team 都有專人嘅。咁當然買屋咁更加係啦。冇錯。係啦，咁係啦，咁所以咧，咁就揾到 Aki 啦。咁同埋 Aki 亦都唔係完全新人㗎。大家要知道，即係佢其實已經做咗成10幾20單咁短嘅自己喺度 explore 咁樣。咁包括自己又買屋又出租，有好多嘅好貼切嘅經驗可以同大家分享。但點解我會收其他嘅經紀？好多即係你見到，我都想知喎。係啊，因為點解你仲不斷 recruit 咧？既然你個 team 都好大咯喎，你都自己都好忙咁樣，你做乜都要繼續接新人？咁不斷擴大咧，咁你嘅目標係？係啊，其實係啊，即係講真，即係灣區咧，你見到好多係單打獨鬥嘅 high-end agent 啦。咁我就覺得我當同好多嘅嗰啲客人互動嘅時候咧，我就會覺得其實我係希望有更加多嘅服務俾到佢哋嘅。咁 that's why 咧，咁我就會 build up 個後勤嘅團隊，咁就無論係裝修啊，或者係睇文件啊，咁裝修嘅設計師啦，睇文件啊律師啦嚇，即係我哋都要用最專家嘅人過嚟幫客人嘅。咁但係咧，我發覺即係我自己咧，就係當我有忙嘅時候或者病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喂唔係喎，咁樣我對客人唔夠負責喎，同埋最緊要就係點講咧，即係我老實實啦，嗱，你是但揾一個最叻嘅經紀人咧，佢都係會好忙㗎，佢係冇辦法話佢，因為佢有好多客人翻轉頭揾佢咧，佢一定係同時有10幾個客人佢可以服務嘅。咁但係佢點樣可以服務到最好咧？我覺得其實精力好重要㗎。但係啲客人點解要揾比較叻嘅，或者叫做咗好耐咁有經驗嘅嗰啲經紀咧？係因為佢哋有經驗啊嘛。咁佢哋知道有啲策略啊，係一啲咩情況要點樣處理啊。咁呢樣嘢咧就係呢啲比較叫做savvy 少少嘅經紀人咁啊。冇錯。係啦，咁點樣可以將兩方面嘅優點同缺點互相互補咧？咁我覺得就點解我會揾 Aki 啦？咁 Aki 咧後生又有經驗，又有衝勁，又有服務精神，係啦，咁乜嘢都係好完美嘅。加埋我哋嘅後勤嘅呢個平台，再加埋我個人嘅經驗嚟同你一齊去協手服務客人嘅時候咧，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情況。就舉個例子啦，咁我哋有客人，咁我哋會同時一齊咁
每日都會一齊溝通去做事情，咁我就做策略，阿 Aki 就做落地嘅。咁當有事情發生，咁 Aki 可以同我溝通，咁我就會俾方向。咁當然 Aki 都好有經驗㗎啦，即係有一啲經驗，咁係可以有一個先決嘅一個方向，咁嚟同我 double check，咁就確保萬無一失。咁我亦都係有時會話唔係每一個細項都睇到好足嘅，例如哇個門閂咗未啊？個燈唔記得閂啦，即係細啱嘢係嘛？咁有時我可能未必做得咁仔細嘅，咁Aki 可以過嚟填補呢啲空隙。當然Aki 嘅能力係遠超於呢啲之上嚇，咁但係即係可以互補咁樣咯，所以客人就會有無論細無事無巨細咁。大嘅細嘅都可以互相可以照應到你咁樣，咁啊多一對腳多一對眼嚟幫你，咁仲有兩個頭腦添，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互補。唔止兩個，我哋個團隊係我哋團隊後面係多20個人嘅，日日朝頭早傾偈咁樣。冇錯，係啊，就係雷打不動嘅，日日朝頭早8點45分嚇，咁啊每個人做乜嘢，客人有咩需求啊，咩問題，我哋可以一齊討論。希望好快可以同大家一齊合作，咁幫到大家。如果你係講廣東話嘅，或者係香港嚟嘅、廣東嚟嘅，咁啊快啲同我哋接手啦！我哋係啦，擺個聯絡方式喺度。係啊，你知道灣區講廣東話犀利嘅人，地產人唔係好多㗎咋，好多㗎咋。係啊，好，我哋下次再見。再見啦！拜拜。